無吉松子榴蓮。大家好，今日嚟到林頭記做一場聚餐宴，厚厚嘅花膠。今日嘅菜式有現在比較受歡迎嘅一道湯原貝花膠雞湯，分為中湯上，現場手工做嘅羊肚芹、羊蝦滑，洋葱炒花蟹，洋葱炒蟹，差不蓮蓉蒸大生蠔，鬼味炒粉絲，我哋嘅招牌滷水走地香油雞，濃千酒席必點嘅芋頭扣肉，避風塘炒蝦，鮮蝦鮑魚，瑤柱鮑魚天蝦粥，食材豐富多樣嘅一品大集會。網燒羊排，椰香排山亦係粉絲必點嗰道菜。呢一碟老闆點個無吉松子宴，工序非常之繁多，加到啲醋嗰陣焗酸麻爽咁。仲有呢度涼拌素菜，亦都係粉絲指定要做噶。水果拼盤，最後一道白灼水東蟹。